邊，跟住去到我哋膊頭，去到我背脊，我哋感覺下我哋肩胛骨貼住地板，左右係咪一樣嘅？然後我哋膊頭連住我哋兩條手臂，我哋個手板係向天花板啦，向住我哋自己大髀啊，定係向住地板㗎？然後去到我哋去翻膊頭，再去到我哋條頸，我哋頸上面連住我哋個頭，我哋將個頭擰左擰右，感覺下一樣。我哋都係將右邊耳仔畫一條隱形嘅線去右邊膊頭，左邊耳仔畫一條線去左邊膊頭。你感覺下你左邊耳仔同右邊耳仔同膊頭嘅距離係咪對稱啊？定係覺得有一條線近啲，一條線遠啲？然後我想你感覺下，你而家瞓喺度，你上下嗰棚牙有冇接觸到大家嘅？呢棚牙佢哋有冇碰在一起嘅咧？定係佢哋有少少距離？我想你輕輕擘大個口，擘大個口，然後收翻埋，擘大2、3次，感覺下自己擘大個口。你擘大個口嘅時候，個後尾枕有冇少少喐動㗎？好似我擘大口嘅時候，我好用力，所以我個頭有少少喐。我想你下一次擘大口嘅時候，淨係擘大個口，個頭固定嘅。睇下，如果淨係個口喐，係咪個 range 係咪細咗？擘大口嘅個幅度細咗係咪？如果我頭唔喐，咁同樣地，今次我想你擘大口嘅時候咧，下巴擘大嘅時候咧，個頭後尾枕都向後臥一臥，睇下係咪可以擘大啲？係啦，我哋擘大，係啦，配合個頭擘大嘅時候，慢慢，我哋唔好做得快喎。神經線佢要一個時間慢慢建立。我哋唔係在乎你擘幾大，我係想你感覺下喺你擘大口嘅時候，你邊度有喐㗎？點樣決定你擘大啲定唔大啲？我哋發覺，我哋擘大個下巴嘅時候，有一個牙骹嘅位置，嗰個牙骹位置喺我哋耳珠前少少，耳珠前少少個牙骹。我試下，你哋用個食指摸下，摸喺個牙骹嗰位，然後你擘大口，兩隻手一齊摸，睇下你擘大口嘅時候，兩邊個關節喐動，有冇覺得有一邊喐多啲，一邊喐少啲？有冇覺得有一邊好似咔咔咔有聲嘅？係靠近耳仔嘅牙骹嗰位，喺耳仔係啦。你擘大，佢好似有少少褪前咁樣落嚟。好，我哋嚟放鬆隻手。我哋今次擘大個口嘅時候咧，我哋擘大咗個口，我哋將個下巴移去右邊，然後翻中間，淨係移去右邊，個頭唔使喐㗎，淨係個下巴擘大個口，下巴移去右邊，再翻中間，做5下，淨係個移到去。有啲同學可能唔係幾咁喎，你可以用隻手放喺下巴，感覺我呢個下巴會唔會向右移咧？或者你用隻手指好似唔使真係推佢，幫你輕輕撥佢等。因為我哋有啲人唔係成日擘大口講嘢，頸好緊嘅人咧，佢對嗰下巴嘅移動幅度咧係感覺係弱啲，所以你如果有啲人唔知自己下巴有冇移向右邊，你可以用隻手指擺喺嗰度感覺下，然後休息下，合翻埋口，跟住我哋今次咧擘大個口之後移去左邊，然後翻中間。我哋每一次都翻中間，記得我哋唔係想睇你移幾多，而係想你感覺。我擘大個口移去左邊嘅時候，我會做咩嘅咧？我會放鬆左邊牙骹，拉長右邊牙骹，將個下巴推過去，係咪啊？我記得，你覺得左邊容易啲定右邊容易啲？定係一樣啊？留意自己有冇呼吸。你喺做移動你下巴嘅時候，唔好閉氣，
你呼氣吸氣都得，就係唔好閉氣。係啦，好放鬆，我哋休息下。我哋而家再感覺下，我哋而家上下嗰排牙喺口腔入邊嘅位置有冇少少唔同咗？有冇接觸住大聲？我哋感覺下我哋條脷，咁條脷喺口腔邊個位置㗎？佢係靠近上顎啊，定係靠近下巴，或者佢係塞住晒喺喉嚨度？係一條細細嘅脷啊，你係定係一條肥肥嘅脷嚟㗎？係一條薄薄嘅脷黐喺度啊，定係一嚿嘢塞喺你嘅喉嚨啊？感覺下。然後今次我想你擘大個口之後，將條脷伸向你嘅下巴，想像你喺下巴嗰度黐咗一粒忌廉，你要用條脷舐咗佢。所以你係要擘大個口，伸條脷出嚟，舐走下面下巴嗰個。我見到有啲同學咧，條脷係舐唔到嗰個下巴嗰粒忌廉嘅。咁你咧將你隻手指放落喺下巴，想像你嗰隻手指係嗰粒忌廉。我要個脷尖可以舐到你嘅手指尖，係啦。都舐唔到啊！唔緊要。擺上啲，你個下巴擺高啲，靠近嘴唇多啲。係啦，我哋伸落嚟舐一下，跟住咧，我哋放鬆先。對大家嚟講，咁樣都係好攰。停一停啊！我哋俾條脷伸出嚟舐下嘴唇先，好似幫下面個嘴唇搽唇膏，舐由右至左，左至右，放鬆一下脷根先。我哋將條脷伸入去嘴唇入邊個下邊棚牙同嘴唇之間，由左至右，右至左舐下，然後由裏面再出嚟外面，咁我哋放鬆一下你嘅脷先。好，舐幾下，舐慢啲，然後放鬆。我再嚟一次，有人將粒忌廉抹咗落你下巴，我哋試用條脷，舐走粒忌廉喺下巴嘅。唔緊要，我哋又放隻手指，因為我哋需要嗰個脷係貼住個下巴落，然後好似油漆咁抹你下巴。我哋放隻手指係放到你脷尖掂到個位，當嗰度係下巴，係啦。然後我將嗰條脷向右邊，慢慢抹到上去右邊嘴角，正向右邊，係啦。伸條脷出嚟，擘大個口，伸條脷，掂到我手指尖先，然後向右邊嘴角抹過去，再翻中間，每一次都完整嘅。掂住我哋嘅指尖喺中間，然後將條脷舐向右邊嘴角，再翻嚟中間，做5下。好，做完嘅休息下，好攰㗎，我哋好少伸條脷出嚟。做完今日呢堂咧，可能有啲同學會生一啲飛滋喺嗰個脷根嘅位，我哋一路棘住個筋膜，好縮窄嘅脷根咧，我哋拉長咗之後咧，有時靠近皮膚嘅位咧，佢會排毒咧，會生飛滋嘅，咁係正常，同埋會覺得喉嚨啊同頸後面都有啲冤嘅。今日做完係正常嘅，但我哋亦都知道代表我哋條脷咧係幾咁唔靈活啦。我哋而家再一次擘大口，伸條脷出嚟。今次我哋去左邊啦，舐下。通常咧，你都會覺得有一邊容易啲，睇下你係中意左邊多啲定係右邊。都係做5下。我哋唔使好用力，我哋越用力咧，條脷咧會縮到硬晒、短晒。然後咧，我哋做完咗5下咧，我合翻埋個口，
我哋感覺下而家嗰條脷喺個口腔嘅嗰個位置，好似感覺個口入邊好似大咗啲嗰間房，係咪啊？覺得自己口腔下面咧個位置有少少唔同，然後咧我哋今次輕輕擘開個口，唔使擘大，輕輕擘開個口咧，將條脷咧伸向上啦。我哋今次粒忌廉咧喺個鼻尖，我哋伸向上舐下，唔使理左右先，我哋伸條脷出嚟，向鼻尖翻入嚟。我哋掂唔到鼻尖，唔緊要，我哋又將隻手指擺喺人中嗰度，等我哋個脷咧可以捲上嚟，覆上去，掂到個手指，落翻去，每一次都翻中間，掂5下。睇下你係中意條脷向下多啲啊，定向上？覺得自己。我哋瞓平咧，如果覺得好攰，隨時可以彎曲我哋嘅膝頭哥，踩住個地下嘅。好啦，我哋隨時可以休息，千祈。每個人唔同嘅，有啲同學咧而家想休息瞓下覺都係可以，一陣聽到再繼續做，因為好攰嘅。好，我做5下咧，休息完咧，我哋今次咧又將條脷伸向個鼻尖，今次我哋向咗鼻尖之後，再向右邊嘅嘴角，然後再翻嚟中間，伸向嚟向右，向中間。5下，做咗5下就休息一下，記得唔好過勞。我哋輕輕感受到我哋條脷，原來我條脷咁硬。然後咧，再一次伸出嚟，今次向左5下。有冇呼吸嘅同學？去咗左邊5下之後，我停一停喺度休息。我哋休息下嘅時候，我哋喐下個嘴，整下啲啜啜聲，睇下我哋個嘴唇係好硬嘅定係柔軟㗎？你可唔可以做到？可以。係啦，試下。然後咧，我哋將身體側向一邊坐起身。我哋坐起身咧，揾個舒服嘅姿勢坐得啦。我哋坐咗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又係擘大個口，伸條脷出嚟，又舐下下巴嗰粒忌廉先。係咯。我哋今次咧，感覺到咧，我哋向右舐嘅時候咧，我哋試下擘大口咧，將個嘴角咧帶向我哋嘅耳仔，好似笑，好似小丑笑咁。你感覺到咧，你咁樣好似笑嘅時候咧，嗰個牙骹嘅位置咧有啲改變。然後咧，將條脷左右咁帶動2下，放鬆。因為我哋咧，而家咧，我哋會將我哋條脷咧變成好似油漆咁，我哋要將我哋棚牙咧油翻白色。我哋咧而家將條脷覆去門牙，我哋上面嗰棚牙門牙正前方，掂住隻門牙添個脷尖，係啦。
掂住，然後想像我哋嘅脷尖咧係一個油漆掃白色嘅，我哋咧淨係油咗右邊棚牙先嘅。我哋將條脷沿住一隻牙，淨係面內側唔好理佢住，我哋面有門牙一路沿住逐隻去到大牙。我想你來回做5次，但喺油嘅過程入邊，你係要牙罅牙縫之間都油到嘅面層。然後喺油嘅過程，我想你數下，究竟你右邊有幾多隻牙咧？由門牙一路數落去，知唔知自己有幾隻牙？用條脷嚟數下。門牙第2隻、第3隻，感唔感覺到？跟住由大牙翻嚟門牙，來回5次，確保你自己條脷係舐埋每一個角落頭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白色，有啲黃咁㗎啦。我哋一定要呢條脷舐到嘅地方先變白嘅。係啦，5次。好似彎到去大牙咧，有啲同學會覺得有少少困難，佢叫舐唔到，睇下你有冇剝智慧牙。如果有智慧牙生出嚟，覺得仲厚啲，條脷要拉到好厚。好，做完5次咧，我哋放鬆下先，放鬆下。然後喺心入邊想像啦，嚟緊咧，我呢個油漆掃咧，會將我上邊棚牙右邊呢個內側咧都油㗎啦，所以我咧個舌尖會點住我門牙。然後由右邊門牙開始向右邊一隻咁掃落去。我哋今次係會由個內側啦，都係5次。我哋由內側門牙開始，一隻掃到去大牙，然後翻中間。數到幾多隻牙？又油白咗之後，我哋由內側門牙開始行到去大牙之後，我哋喺大牙尾嗰度咧做一個轉彎，出翻嚟面，由面嘅大牙一路掃翻上嚟右邊個門牙，好似打半個圈咁，係啦。有啲人可能覺得有啲困難喺呢個脷咁樣調轉，做到幾多得幾多，唔使勉強嘅，係啊。由入邊去到大牙，轉翻出嚟，去到門牙。做咗5次之後，我哋放鬆下。有冇數到自己有幾隻牙？你數唔到定係唔係好確定？我哋數埋下面，我哋數埋下邊嘅右邊，我哋都係將條脷覆蓋下面嗰棚牙嘅面先。我哋喺面向右邊先，數下下面嘅牙同上面嘅牙係一樣嘅，幾多隻？都係啦，個油漆掃喺下面嘅牙嘅外邊，一路向右邊進發。我哋唔好理左邊住，我哋做晒右邊先。我哋點解淨係做一邊咧？因為一陣我俾你身體再感受，想俾你個大腦咧畫個地圖清楚啲，佢感覺到左右唔對稱咧，佢就會改變㗎啦。所以我哋而家將右邊油乾淨先，油到靚立立、白雪雪。好難啊！下面變得好難，有啲人覺得好容易，有啲人覺得好難。睇你係咪接吻高手？有啲接吻高手而家好輕鬆。做完面你就知道放去入邊，再將下面嘅入邊數下抹乾淨，來回5次。做完之後咧，
我哋今次知道第5次咧，我哋就去到尾嘅時候咧，轉彎出翻嚟面㗎啦。有啲啦，下面有啲啦。轉半圈右邊嘅，感覺下每一個牙罅你都唔好錯過，舐下嗰隻牙同牙齦之間嗰個交接嘅位，哇係咪好多牙石？舐到之後咧，聽日記得覆牙醫啦。我係又白咗，但係牙石咧都係要揾。不過如果你成日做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你冇乜牙石㗎，因為你口水分泌好多，其實係唔會形成牙石。我哋嘅口入邊咧好乾先至會形成咁多牙石。你如果成日做呢個運動咧，你牙石其實好難形成嘅。你都咁舐咗咧，都舐咗唔少牙垢啦。如果做咗5圈之後嘅人咧，瞓翻低。感覺下，而家瞓翻低個口腔係咪有啲唔對稱？覺得好似有一邊大啲，一邊細啲。我哋擘大個口，睇下係咪擘大個口。我擘大嘅時候，個頭都昂喺後面。順便擘大嘅時候打喊路，你擘大咗，想打喊路就打到。其實打喊路係一個我哋身體嘅一個 reset 嘅機制。點解平時打唔到喊路？因為我哋下巴冇辦法打開。但係而家同學咧，大家都打開咗，你發你一打開咧，直接就打喊路㗎。打幾個喊路，打喊路係好好嘅一個神經嘅 reset 嚟嘅。因為你而家放鬆咗下巴，你可能會覺得右邊好似鬆啲，左邊緊啲。我哋打幾個喊路，稍微休息下咧，又要坐翻起身，將左邊做埋佢。打幾個喊路先。打喊路咧，同時可以將嗰啲顱內嘅液體咧，透過眼淚咧釋放出嚟，個壓力咧減輕。原來我哋可以控制打喊路，所以以後你知道啦。我可以透過擘大個下巴咧，就可以 call 翻嗰個打喊路出嚟。好啦，打多2下咧，我哋將身側埋一邊，坐翻起身。我哋游埋我哋左邊行下。每個人咧都會有一邊咧覺得難啲、容易啲，睇下你係中意做右邊定左邊。而家轉左邊咧，我哋都係由門牙開始，雙邊嘅門牙嘅外側數下。有啲同學咧啲牙可能唔對稱，佢而家數咧就咦，同你一邊唔同嘅嗰個隻數。有啲人嘅牙咧唔係平衡嘅，可能蛀牙剝咗。都係做慢啲喎，我哋好曳嘅喎，嗰個神經線，佢做熟咗少少，佢就乸西嘅咯喎，所以我哋咧要透過我哋慢少少，俾佢感受牙罅之間都要油白佢，唔好淨係油個面。啲牙罅咧舐下，罅同罅之間感覺下我哋牙嘅形狀。喺舐嘅過程，唔好淨係為咗達成目標快啲油完佢，而係感覺門牙係扁啲嘅。第二隻牙好似尖尖地，去到啲大牙係圓啲、扁啲嘅，係咪啊？舐下喺過程入邊咧，仔細去感受自己身體，唔好好似咧，因為係我叫你咁做就快快做完，多啲去感受自己身體。有啲人連自己有幾隻牙都唔知，今日好機會啦，透過條脷幫自己數下先，然後做完外面，我哋就可以做埋內側啦。內側做咗5次，我哋直接就轉圈。你覺得你去左邊容易啲啊，定去右邊容易啲啊？感覺下。當你喺大牙嗰度轉出去外側嘅時候，嗰個牙嘅後面你有冇舐晒嘅？定係你求其將條脷揈過去就得？試下好仔細喺嗰個回轉嘅時候咧，我哋確保個牙咧
有啲同學覺得好艱難就唔好太過勉強，我哋一路進步，等佢遲啲痛就千祈要停喺嗰度啦。我哋舐完上面，有啲同學舐完都可以做下啜啜嘴嘅動作，放鬆一下個嘴唇。我哋發覺咧，原來呢啲細個做鬼臉呢啲動作，其實都係放鬆嘴唇嘅一啲動作嚟。放鬆咗之後咧，我哋做埋下面棚牙。我哋係從下面嘅外側開始，我哋舐下下面，用條脷去數下面嘅牙，其實都有啲困難。佢即係可能下面容易啲，但係我諗大部分人都係覺得上面棚牙應該容易啲。你舐下。舐下，可能將晏晝剩翻落嚟嘅嘢食都舐埋出嚟，清潔下。每一條牙罅我哋都確保佢又白晒嚟，跟住我哋打圈。我哋今次咧左邊打圈咧，我哋已經可以直接打埋去右邊啦，成個下邊棚牙由內至外打3圈，順時針3圈，逆時針3圈。有啲角度咧，一定會覺得好難轉嘅條脷，但係我哋多啲練習咧，好快你就發覺。你留意到喺你條脷舐嘅時候咧，你個下巴咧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用手指撳嘅嗰個牙垢？佢都有好多活動。我喐條脷咧，有啲同個下巴有配合嘅喎。記得個下巴，我哋上次做過，下巴都係同我哋嘅盤骨我哋用有關。我哋越係靈活嘅下巴咧，我哋嘅盤骨咧都係會靈活咗。我哋舐咗下邊3次順時針，逆時針有3次。我哋上翻上邊，頭先上邊我哋唔記得成個做，上邊咧係3次順時針，3次逆時針。你做完下面咧，就做翻上面，應該係覺得好容易㗎。上邊咧做完嘅同學咧，就可以瞓翻低休息下，等我知道你做完啦。我哋瞓低咗，我哋感覺下我哋個頭接觸住嗰個床墊嘅位置，同開始嘅時候咩唔同？我又將個頭擰下去左，擰下去右。然後我哋又一次擘大口，將條脷咧去舐下下巴嗰粒小忌廉。我哋擘大個口，下巴黐咗個忌廉仔。而家我覺得條脷咧，好似
鬆咗啲，可能未舐到下巴尖，但係起碼條脷咧好容易咧覆落去個下巴啊。舐下，然後我想你咧將個嘴唇唔係用手幫忙，自己將個嘴唇咧好似露出嚟，露下邊棚牙出嚟，即係將個下唇打開，淨係露下邊棚牙出嚟，要自己將個下巴個嘴唇咧好似可以覆落去個下巴，做唔做到啊？露棚牙出嚟，露下面棚牙出嚟。我想露下面棚牙出嚟，但係唔好做鬼臉咁，唔好牽涉隻眼，淨係個嘴。有啲同學咧，擁埋隻眼好似做鬼臉嚟，個下面個嘴唇，好似嘟長，露下面啲牙出嚟，做5下。如果你真係做唔到，亦都唔確定自己個嘴唇擺咗邊，試下用隻手摸下，幫自己個嘴唇露出嚟，露下面棚牙出嚟。5下，跟住我哋就露上面棚牙，上面可能用啲水露，全個嘴露上面啲牙肉出嚟。我哋要放鬆，學識放鬆我哋個嘴唇。嗱，覆上邊嗰個嘴唇上嚟，唔好擁埋個鼻，唔好做鬼臉，淨係個嘴唇露出嚟，好似啲猩猩啊、馬騮佢哋都會露下巴，佢哋個嘴唇好鬆，你咁樣放鬆，然後我哋再做翻頭先嗰個。好多國家嘅語言咧都要用到呢個嘴唇嘅聲，但係我哋廣東話咧冇乜呢個。好啦，我哋做唔到嘅同學可以試下淨係做，好似啜埋個嘴放開。我哋做初階版先。唔好噴口水，我哋係要個嘴唇鬆先有嗰個瀑布。如果要噴口水嘅同學，咁嘟嘴得啦。做10下。好，我哋嘟下個嘴。我哋有一次擘大下個口，感覺下而家擘大個口同開始嘅時候有咩唔同？而家個口咧好似大咗，好似感覺，而且而家每一次打開你都好容易打喊路。我哋點解會打喊路？因為咧，我哋嘅迷走神經咧，啱啱就喺我哋呢個牙骹附近。迷走神經咧係負責幫我哋副交感神經，幫助我哋身體放鬆。好多好緊張、好焦慮嘅人咧，因為我哋永遠都係喺交感神經嘅狀態。我哋透過做呢一個咁嘅下巴嘅運動，刺激到我哋嘅迷走神經咧，所以你會好放鬆。所以而家咧，大家都好想瞌眼瞓，我都閲讀到大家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可以直接休息，我哋做聲音治療。我哋放鬆，我哋吸氣，然後放鬆等我自己呼出嚟。
我哋慢慢將個覺知帶翻去身體，喐下我哋嘅手指，喐下我哋嘅腳趾。再一次擘大個口，感覺下，發出少少聲音我哋會感覺到我哋條脷同嘴唇放鬆，我哋發聲咧，其實唔使再用力咧，係變得好輕鬆。同學頭先有啲問點解個聲可以響啲，其實就係透過我哋放鬆嘅嘴唇，我哋嘅脷。當我哋震動嘅頻率越高，你嘅聲音就響，唔係靠我哋去用力撳住個聲帶，而係靠我哋條脷鬆，佢鬆嘅時候佢震動到咧，你傳遞嘅聲音就會響㗎啦。所以我哋試下，今日可能未做到，但係咧，我哋遲啲每日自己都係用條脷刷下牙，好快我哋個嘴唇都今日呢個運動咧，對某啲同學嚟講係難嘅，因為有啲同學個頸椎可能有啲緊啲嘅人咧，佢今日做呢個會做到瞌眼瞓啊，或者係覺得條脷就嚟抽筋咁。但係神經線好低㗎，你今日覺得困難嘅，聽日你再做咧就會好容易㗎，因為我哋嘅神經嗰啲觸突嘅連接咧已經通咗電㗎啦。所以大家唔好忘記，再加埋我哋上個禮拜嘅眼睛同埋骨盆，咁你就可以將我哋嘅眼同條脷同個頸咧全面解鎖啦。冇上到前兩個禮拜嘅同學唔緊要，我遲啲會再開嘅，因為我冇錄到。呢個3號通，得1條鎖匙，大家而家有啲同學有3條㗎啦，記得多啲。頸咧唔係淨係呢條頸，一定要配合埋我哋嘅眼睛、我哋條脷同埋我哋嘅